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拍片啊我，係啦，咁就最近悶啊嘛，係咪又懶唔想拍？咁今日咧我就翻嚟玩 Minecraft 嘅，咁啊最近咧就多咗張地圖啦，七月尾嘅時候，咁就喺巴揾嘅呢張，咁啊叫做核災幸存者，咁就係咁啊一個核彈啦掉咗落嚟啦，之後成個城市又變咗廢墟啦，咁就要住喺呢個絕望無助嘅城市裏邊生存落去嘅。係啦，好似幾好玩咁樣。咁佢裏邊都有好多嘢嘅，就特別嘅地方應該係嗰啲咩精神狀態啊、理智度啊嗰啲㗎。咁就係啦，要揾食物啊。咁佢個遊玩時間大概應該係超過15日啦。咁咪15日應該係Minecraft 裏邊嘅時間嚟嘅。Minecraft 裏邊嘅15日，咁就大概應該2個鐘以上啦。係。要應對唔同嘅突發事情。OK，我哋馬上開始先。好耐冇玩過，有啲緊張。我係地圖作者，希望你會中意呢張地圖。呢唔知乜鬼唔識讀。喜歡嘅記得俾 GP。咁我對呢個巴哈姆特唔係好熟嘅，所以都唔知咩嚟嘅。依家啲分數嘅開始遊戲，咪有你知道啊？你知道？哇！呢個做咩嘅？兒子記住，關鍵是太陽。好，第一日日記已經更新。好，呢個就係日記啦。好嘅，第一日因為核彈喚醒個城市變成一個死城，或者呢個就係戰爭嘅效果啦。屍體佈滿一地，好多水同食物都被污染啦。如果冇清潔嘅水同食物，我都唔可以生存太耐。而家係時候離開地牢去尋找資源啦。好似幾有趣喎！收集物品 ，OK。睡覺到下一日。喂，我呢個地圖我以為不準，有啲咩啊呢個？鐵尺應該有啲。攞啲食物先啦。城市地圖2，攞晒佢唔好理。水樽，生存指南。死之前要做嘅嘢，成就嚟㗎。如果你生存核災、例如核爆、核事故等，要保持冷靜，讀呢本書嚟學啲生存技巧啦。首先你要了解自己身體狀況，主要有4種嘅。第一就係生命值啦，以生命嚟表示啊，呢個我知啦，呢個飢餓度以雞嘴圖表示，透過時間減少或者口減少，可以食唔同嘅食物嚟增加唔同嘅飢餓度嘅飢渴度。下面呢個就係飢渴度，都真係經驗值，透過時間減少，或者夜晚加快時間減少，跟住可以透過飲水嚟到增加5000點，從呢個鍋釜裝嘅水，亦都可以增加飢渴度啦。但係呢啲水可以增加飢渴度，但係受污染嘅水咧，以及從水流裝嘅水咧係唔適合飲，亦都唔可以加嘅。飢渴度歸零咧就即刻死亡。哇！你知道？好，隔離呢個熒幕旁邊表示嘅就係透過殺人、食人肉等行為嚟到減少，每日開始嘅時候亦都會扣1點，可以透過飲呢個抗抑鬱迷魂藥嚟增加30點理智度，理智度歸零又係即刻死亡。哇！呢節物品架指示架嘅物品嚟用，攞屍體盔甲作為裝備嚟保護自己，唔好瞓出面嘅床。除咗要收集各種有用嘅工具之外，你仲需要幾種材料準備合成：碎石、木材、廢鐵、煤炭、鋼鐵，5種重要嘅合成材料。呢5種材料喺合成房製作工具，幫助自己生存。如果唔知道合成方法，嘗試收集合成配方碎片，合出該物品嘅合成配方，都好複雜。留意要城中嘅標記啦，白色風球台係出現新地點，藍色風球台加黃色風球台支線任務，每晚睡覺補充體力，每日閱讀日記，知道每日發生嘅新事情。切勿帶走這本書會消失。哇！佢一路減緊，我點算啊？我睇書嘅時候就已經停啦。集齊4張神秘紙條，5件幸運30物品，揾到奇異嘅隱藏信息，多於3個結局，殺死一隻 boss。之後有一啲書要放返喺度，
譬如日記攞住啦，呢係工作室。及下先啊，周圍。我哋翻去先。我哋要出去揾嘢啦，係時候嘛。呢張地圖咧，城市地圖4。好啦，我諗呢個鐵尺應該係我哋嘅嗰啲叫咩咧？工具。哦，上到嚟，哇火！受污染嘅城市地圖5，受污染嘅水瓶。哦，一開波都有水嘅，咁我呢啲唔攞啦，後扒攞啦，真係有冇用㗎？冇用嘅應該，啲熔爐，呢個係咩啊？地爐喺我哋屋企啦。咦？呢個咧，仲可以攞佢啲嘢喎。有好心人嗎 ？Hello， 咁咪攞你啲嘢㗎喂？唔可以，算啦。呢個係咩啊？藥房。哇！哇，好神奇啊！可唔可以攞啊？可以喎，低鋪受污染嘅水，血做水樽。OK， 我哋有水樽，有水樽就 OK， 可唔可以攞啊？冇得攞嘅，唔係可以攞嘅。真係我睇下先。哇，嚇得我啊！ OK， 哦，我個尺啊，俾翻把尺我。着翻住佢先。OK， 冇事。我得攞啦嗬，呢個已經係死人嚟嘅應該。OK， 誒，掘唔到，冇辦法。但有冇啲隱藏嘅箱先？咦，樓下好似有啲嘢喎。咩啊？唔知，名嚟嘅，作者個名嚟嘅。好啦，咁走啦。阿萊溫室，哇！邊界生存咁嘅樣。呢個係反抗軍所有，請勿進入。咁佢好似話可以揀呢個反抗，即係揀呢個，即係你要加入反抗軍或者政府軍，可以揀嘅。呢個係反抗軍基地，今日擊殺人數32位，創新高，繼續努力。唔知呢個反抗軍同我哋星球大戰應該有冇分別？如果係星球大戰，梗係加入啦。尋狗啟事，必有重藏。呢個咧又係尋狗啟事。我叫李安妮，你有冇見過呢個人啊？個老豆嚟㗎。咩啫？咁你兒童迷宮。哦，有嘢，廢鐵耶！汽水。哇！呢個迷宮真係〜佢寫就話俾兒童玩啊，我覺得係咪真係俾兒童玩嘅？污染水冇落，食配方水面攞。真係急啊！有冇嘢攞？哇，好黑啊呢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暫時都幾好玩啊，我覺得。我呢個箱攞咗。哦，好咁啊，轉翻嚟先。點啊？贏咗未啊？哦，鎖鏈教我正喎。咁我呢嚿嘢俾你啦。黃金護腿。咁梗係鐵護腿啦，一傻嘅。冇啦。呢有把鎬喎，俾埋我啊！正。鐵斧頭。攞佢啊！噴水池。有箱？咦，唔係箱嚟嘅咩？我以為箱嚟嘅。唔係喎，真係喎，真係有嘢攞喎。煤炭攞啦，呢個唔係箱嚟嘅咩？啊，唔係嚟啊，我以為箱嚟嘅添。好，我哋再周圍及下。嗱，呢啲位有冇嘢？誒，有弓。箭啊！神奇啦，神奇啦！
呢個俾翻你，我要呢個，我要呢個，俾我，俾我，唔緊要，攞晒佢先。鋤頭，仲可以鋤。哦 yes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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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馬連樹蘿蔔，攞，手鹽唔好攞。我而家可以去農夫嗰度搶嘢啦，正啊！好，呢度有個箱，魚竿，生存者指南，又有一個呢個啊，上面什麼都冇，肯定死緊啦！係啊，你死緊㗎啦，我肯定冇事啊！哇！咦？係咪要落去嘅？哎呀！冇嘢睇嘅，哇！打仗啊呢度，血喎，我先冇辦法先食人肉嘅啫，唔得，我要飲水啦。冇事，其實味道都 OK 嘅，要唔要啲啊？人肉骨頭鮮奶湯好食 ，yes。咁你咧？應該唔係死人，本來都死咗啦，食佢唔緊要咧。有啲裝先好入安納的家。哇！我哋入唔入伙啊？唔好入住。報案站。仲有木炭。俾翻我。俾翻把鐵尺我啊！哇！咩料啊？警察？黐線，無啦啦有警察嘅喂！冬天也到此如此，回家有警察啊！喂，黐線，做乜嘢？點？警察粒聲唔出去打你喎啊！冬天亦都到此為止，我諗未翻屋企先，冇理啊！好危險啊！出面真係。落去。好，我哋將啲冇用嘅嘢放返喺度先。你食啲嘢，肚餓。必須回家，我喺度啦已經。OK。好，瞓覺。好。我而家已經，咦？邊度嚟㗎？隨機突發事件，哇！一支毒針射到你眼前一刻，綁架喎！咦？我真係打咗個 E 字出嚟，但我冇嘢食喎，同埋我啲嘢係咁少咗。佢攞啲嘢先，藥水。咁我點出去啊？我呢度，搞掂。哇，正！食好碎石攞啊，人頭唔好攞啦，咁核突。食材，哇，多食材啊！你啲黐線嘅啫。不過又有嘢攞，正。唔得，我哋準備把劍先，費事反應我哋咁啊 GG 啦！木材攞，人肉冇攞，烤人肉啊！往地面啊，整啲迷宮咁嘅嘢係嘛？覺得會驚咩？我唔會驚嘅。揾到你呢！準備有人過嚟啊！劈佢！喂，哇！冇事，冇出咗嚟。Candy 嘅地下室啊 ，Candy 捉我啊係。流浪漢。城市做咩？發生咩事？攞呢啲嘢啦，真係冇嘢攞算。
哇！黃金頭盔啊，執啊！係我話時話把鐵尺都仲未攞翻，俾翻把刀我，菜刀正，好。我哋走翻上地面，我哋睇多啲嘢，我哋就停一停今集先，係啦，都玩咗好長。咁啱先我哋見到個安納嘅嗰個叫咩咧？通緝啊！安納就係應該係啱先我哋第一日嘅時候咧經過嘅地方啦。咁佢亦都提醒咗我哋啦，入去之前一定要有呢個嗰啲叫咩？入去之前一定要有裝啊！咁啊幾恐怖下，所以我就冇入到。呢個都開唔到，呢個開到，呢個開到，呢個開到，呢個得，出翻嚟正。好，我哋翻屋企先，攞嚟。好，跟住我哋翻屋企就玩下嗰個地下室啦，係，即係嗰個合成嗰個地方啊。繼續飲水。佢話會扣我理智度嘅每一日。冇嚟，翻屋企。工作室冇錯，我哋嚟呢度。石頭建築、書櫃合成配方、鐵磚工具、鑽石磚係最終目標。OK。請投入此工具嘅合成配方。好，我哋去呢度先。合成配方鋼鐵可以解鎖鋼鐵嘅合成。Back 咩料？好，放置材料按合成，即係點啊？1、2、3、4、5，要放5個。哇！我得4個喎。唔好啦，咁唔好整住，我哋睇下有冇其他嘢先。合成配方，哦呢個我知，呢個好似冇乜用。烽火台我都唔知有咩用。呢個咧，我諗我應該要合咗第一個先至可以去合其他嘢啦。可以解鎖鋼鐵合成。呢一個就係試下呢個得唔得先？係咯，一定要解鎖前面嗰個先。哦，砌圖咁樣。OK。4、5。之後咧，2、1、2。哦，正。OK，咁我哋今集玩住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鍾意嘢記得緊貼我哋嘅頻道最新狀況。哇！個飢餓值冇啦，我要停啦。好，拜拜。